呢啲咧就係廣州人行花街嘅。原來嗰個係咁用嘅嗰啲。哦，呢度啊疏落啲啦，話冇咁難行啊。你睇下肥手相間，美極嘅。呢個係9折蝦，即係白烚嘅版位。蝦就198蚊一斤。新年好，今日咧又嚟同老婆行花街啦。因為而家老婆咧在路上，就帶大家行下商場。呢個係咩商場咧？呢個咧就係動漫星城，即係咩地方咧？公園前地鐵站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北京路遊玩，你都諗唔到食咩好啊！就算呢啲快餐店都冇所謂嘅，最緊要有得坐下嘅，大家樂都得嘅，咁咪就係呢度噶啦有奶茶鋪啦，呢個係大快活啦，咖啡店啦，大量嘅奶茶鋪啦，呢個我哋喺深圳飲過，其實都唔係咁冇益嘅啫噃，又會有咁多間奶茶鋪，我覺得呢個算最有益嘅啦。即係呢啲炸串啦，超級火爆，你使驚冇嘢食，唔使驚嘅。咁至於如果你要去北京路點樣最方便咧？就喺呢度，你望到個麥當勞啊，又或者上去係星巴克呢度，手扶梯上去過對面馬路就係㗎啦。呢度又有賣蛋撻㗎啦，呢個做咗好多年嘅，叫做方叔。地鐵站亦都好方便，見唔見到有個婆婆拉住個車嗰度咧？喺嗰度再行過去大概5米度啦，嗱已經地鐵站嚟㗎啦。不過當然要安檢啦。仲有呢個勁喎，新開嘅生煎魚咖啡，真係未聽過。即係點？即係炒粉啊！係喎，有炒米粉喎，真係啦，後生先諗得出嚟。隔離呢度以前好似係包師傅嚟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而家叫做後古功夫咧，都係賣嗰啲烘焙嘅包點啊嗰啲咯。有得試食嘅，或者後生最中意嘅辣麵啦。咁如果係香港嘅觀眾咧，喺深圳咧，應該係見過不少嘅呢家。食嗰啲辣麵，重慶辣麵咯。呢度咧仲有得落去嘅嚇，好多地方玩嘅。同咧放假啲小朋友啊出到嚟同阿媽食辣麵啦，如手信都係要嚟嘅嚇。呢個係食湖南嘅小食啦，蝦滑咧，外省嗰啲遊客好中意啊！正前方咧，大家望到嗰度有個安檢機咧，嗰度又係地鐵站嚟嘅啦。如果你話想食翻啲冇咁唔正經嘅，正前方呢個草本麵啊，又係食嗰啲拉麵啦嚇，都係中式嘅都有。時候咧仲可以喺度見到個女嘅嚇，因為佢係打扮到咁嘅。一買呢個公仔啊，全部都係呢個公仔，卡皮巴拉唔平嘅。或者韓國嘅炸雞啊，呢個又慢慢多翻啲分店喎。而且喺廣州好多分店㗎，所以工作餐20幾蚊正常啦。再嚟咧就仲有賣遊戲機嘅啦，係啊，賣遊戲機都有嘅。放假啦，咁啊點辦咧？買 game 玩下啦。再往前行咧就係賣衫嘅，餐廳就會少啲㗎啦。咁如果你作為遊客嘅話，我相信應該都唔會嚟呢度買衫啩。睇下啲二次元啦嚇，同埋而家呢度變咗化妝品啊！我記得以前係 Nike 嚟嘅，唔好意思 ，Nike 喺隔離嘅嚇。仲有呢啲怪獸喺度啦，叫二次元啊。同埋咧，慢慢都諗唔到，其實咧喺中國內地啊。成都都 OK 嘅，我知道。呢種文化咧，廣州係最興盛嘅。我哋去過深圳睇過啦，冷清清咁樣，即係佢冇辦法咧有咁大嘅商場俾你做得到咯。而且咧，仲喺呢啲其實國企係做嘅商場嚟嘅，俾佢哋咁樣喺度化妝咁嘅喎其實我女都係咁。我依家咧就等緊阿女嘅媽咪啦，應該差唔多到。好耐未見過北京路咁多人啦，連個地鐵站下邊都係咁。行下啦嚇，咁啊廣州人咧就係咁噶啦，即係因為咧係唔係行花街就冇辦法，都唔係喎，好多廣州人喎，我聽見佢哋咧仲要係嗰啲比遊客更唔熟悉北京路㗎。
行到嚟咧，諗下啊，究竟邊個口出咧？佢又似識，但係又似唔識嗰種咁咯。其實咧幾個口都得嘅，我哋喺前邊呢度出啦。嗱，講下廣州人嘅規矩啊。咁點解我哋要行花市？我哋幾時行花市嘅咧？事情係咁嘅。我哋通常咧食團年飯之前或之後行花市嘅。常咧我哋唔會叫食年夜飯，年夜飯係外省人先至會咁叫嘅啫。咁我哋會至少我屋企啊，我嫲咧就叫做食團年飯，即係團團圓咁解。以前咧就因為屋企近啊，咁咧通常都係食完飯先行嘅。因為近啊，食完飯先行，但係後尾慢慢呢始終搬走咗啦。咁啊搬咗去，我曾經有一段時間搬過去白雲區三元里嗰邊啦。咁啊後尾先至搬翻過嚟越秀區嘅。咁喺住三元里嗰段時間咧，就真係少咗嚟嘅嚇，就同細個唔同。細個咧就一日嚟5次都得，一日就住喺花街旁邊嘅。咁啊依家咧大咗啦啊，結咗婚啊，同老婆一齊咧就幾乎每年都會嚟一次，除咗疫情嗰幾年佢冇開。呢啲咧就係廣州人行花街嘅習俗啦，可以講係你可以冇嘢買你可以咩都唔做嘅，淨係行嘅啫，就叫做行過大運。展到依家咧，其實西湖路呢個花市、北京路呢個花市咧，係變成全國遊客都覺得係咪過年之前嚟一次咧嘅地方啦。要定義廣州嘅3大花市咧，或者叫花街啦嚇，咁。西湖路咧就遊客最愛，大多數嚟嘅都係遊客嘅。咁啊，如果係荔灣路咧，就好似一個嘉年華咁啊。上一集大家睇過啦。唔係，反而海珠區最多係講普通話嘅，據說。咁啊，以前咧海珠區嗰個咧就係喺江南西嘅，咁啊可能嗰度太窄嗰陣時，唔知咩原因啦。咁啊後尾咧就搬咗過去濱江。咁啊至於濱江嗰個花市咧，我係讀緊初中畢業之後去過一次，然之後嗰陣都仲係江南西嘅，係啦，我記得。咁後來咧就搬咗去濱江啦。西湖路呢度咧就一路都係咁噶啦。咧我聽收音機啊，收音機會報嗰啲交通狀況噶嘛。成個廣州都好暢順，唯獨呢度已經唔算誇張嘅。最誇張係過完疫情開放之後嗰一年咯，習俗都係沿用到落嚟嘅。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啊！譬如話要嚟買桃花啦，我講明人緣好啊嘛。咁但係咧桃花太重啊，拎唔到喎，咁啊買銀柳咯，唔係嘅，係啊，車仔嚟買下花。係啊，呢度啊你唔會見得到有人拉車仔嚟買花嘅，就真係行北京路嘅啫。咧都係跟住啲人流行咁就係㗎啦。因為相對嚟講呢度咧道路係會比荔灣複雜得多㗎。各位觀眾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花市已經結束咗㗎啦。咁如果係第二年上嚟嘅，記住啲規矩就係，如果你唔怕人多，一定要睇人嘅，唔使諗啦，就嚟西湖路花市啦，嚟北京路花市。咁咧，公園前地鐵站你任何一個出口都得㗎啦。睇住社交媒體，咁啊通常係過年前3日咯，咁啊做到除夕夜即係年30晚我哋係會咁叫嘅。嗰晚咁啊結束㗎啦，咁啊通常會係天光之前係清場咯。好處係始終都係會有廣州人嘅，咁啊廣州人梗係要行下西湖路花市㗎啦。我哋咧今晚就會去食團年飯。咁啊點解早幾日我哋嚟一次咧？就係其實當時大家喺影片度都睇到啦，同而家比起身嗰日就有人少得多。如果真係為咗行大運嘅咧，其實嗰日都唔錯嘅，已經開咗㗎啦，封晒路㗎。咁啊嗰日咧未正式開始㗎。嚟到今年咧都係嚟行個大運啦，行花市就係咁解。如果講影相咧，早嗰日好啲喎，但係如果要睇人就今日好咯。據說聽日仲火爆啊！我連啲旅行社都賣揮春啊！哇！喺地鐵站下邊都見到係咁多人啦，咁啊又係呢條肥蛇咯。廣州過年花城看花，我諗咧呢幾日
我諗咧喺中國內地啊嚇，最多人嘅地方咧，第一個就係高速公路咯，第二個就係廣州啦。哦，幾靚女！仲要停喺度嘅。啲人就行唔到啦，已經係啊，要按住人流嚟行咯。所以點解話荔灣路嗰個花市好行嘅？點解？你慢慢睇又得，呢啲嘢真係純粹就係睇人，係純粹就係嚟睇下人咯。荔灣路好行好多嗬。其實咧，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行花市都係冇咁多人嘅，完全行唔到。哇！今日咧係假期嘅前一日嚟嘅，咁啊亦都係有人賣花嘅，但係就難行埋去啲咯，嗬。越秀區花市指揮部呢度都係有啲小朋友喺度賣燈籠嘅，會係燈籠唔係風車嘅咧。哇！琴日咧都仲有機會可以埋得到去問價錢啊，嗰啲花，但係咧睇唔到啊，而家賣唔到去。呢啲咧咪就係遊客生意咯。西湖路呢度咧係唔會見到有人賣蛋撻嘅，至少我唔知道邊度有咯。係啊，咁但係咧荔灣路就會有，有一個老婆都係咁樣，好似我咁舉住機嚟拍，先至睇得到。如果唔係咧，全部都係人。呢個市場就開始人少啲啦。我一樣都係會有肯德基咖啡咯。啲人仲推埋個 BB 車嚟添，睇唔到入去問價錢喺邊度入得到去買啊！完全入唔到埋去啊！啲燈籠嘅咧有啲鋪頭啊冇開，因為有啲咧係私人鋪頭，佢又冇租出去，就唔似荔灣路咁多餐廳啊、小食店咯。都話買唔到嘢，得個睇嘅啫。既然如此咧，大家都係好開心嘅，就唔會話因為始終新年啊即將嚟到啊，咁仲黑口黑面不能夠咁嘅，係咪？最緊要開開心心啊嘛！花王個個人都話哇人太多啦，我哋行去啲人少啲嘅地方。馬路嚟嘅喎，一條馬路雙向。係啊，雙向兩車道幾闊下喎。放假就係咁嘅啦。即係荔灣嗰邊咧就闊落。荔灣闊落好多。係，我哋去海珠區睇下下一集啊。呢度太窄啊！但冇辦法㗎，佢其實我覺得咧，應該起義路要擺多啲，好似以前咁先啱嘅，唔應該全部擠晒喺呢邊嘅。尤其係後邊啊，去到惠福路嗰度仲好麻煩啦。試過去荔灣，係啊，哦，原來嗰個係咁用嘅嗰條棍，還好原來呢邊咧都俾啲小朋友啊咁樣喺度嚟賣啲燈籠啊、風車啊咁咯，只要唔好太離譜就得啦。但係咧就琴日荔灣路就開心啲嘅，係近似一個嘉年華咯，呢度就有黃俊英工作室喎。但係今年咧多咗好多呢啲工作室啊，即係嗰啲名人啊，租一個鋪頭咁啊，唔使收好多錢嘅咁咯。但係就睇唔見阿黃老師啦，咁都會有麥當勞。不過琴日咧，我哋喺荔灣路見到麥當勞仲可以跳舞啊、唱歌，呢度就不能夠。係海珠區嗰個。應該係海珠區最靚嘅濱江嗰個。哇！麥當勞生意好好咁喎。到呢度咧，繼續往前行咧就去惠福東咯。咁啊轉左咧就係西湖路行翻去北京路步行街嘅，轉右就係起義路，廣州起義路。而家我哋行緊呢個叫教育路，嚟到行花市咧，第一件事係必做嘅就要影下個牌樓咯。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，你或者有冇咁樣孭過你嘅小朋友？又或者你爸爸有冇咁樣孭過你啊？係啊。
我係冇嘅。呢度係賣牛奶嘅，牛奶咧就係花市最大嘅贊助商嚟㗎，因為佢係國企啊嘛。但係佢確實有好多廣告，好似使成100萬啊，不過都值嘅。而且國企有乜所謂咧？佢留翻啲預算都要啦。咁同埋今年咧係會見到多咗洋人過到嚟啊！嗱，先有2位啦，舊年都少啲㗎，今年見得多啲咯。包括喺荔灣花市都係啊，18蚊一支啊，15蚊2支甜筒咁貴啊！諗住去睇下啲鮮花嘅，睇啊唔買啊，係嘛？但係真係實在多人啊！玫瑰花、風信子啊，嗰個應該係叫。呢邊係花檔多啦。嗱，對比琴日喺荔灣路咧，荔灣路就會多啲小食咯。呢度就幾乎見唔到嘅。咁我估嘅啫，我真係斷估嘅，因為荔灣區嘅人中意食啦。第二個咧，始終呢度太窄啦。如果有乜嘢不便嘅話咧，其實幾麻煩。荔灣嗰度輔導咁凄涼。仲有呢個添，以前咧呢度係食蒸飯嘅，而家變咗賣小食嘅咯。呢度其實又唔貴喎，28蚊一份係嘛？28蚊一份，佢係好靚好大棵嘅桔啦。前咧呢啲係可能係最貴嘅桔嚟㗎啦嚇，咁啊大概係120蚊左右啦。今日咧有位觀眾啊，揸住紐約嘅發咗俾我睇，呢個桔咧嗱呢一個啊嚇，嘿大家唔知係邊個㗎啦，冇所謂嘅，240蚊2盤，冇佢講嘅美金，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？240蚊2盤，人民幣都貴喎嚇。但係如果人民幣又冇理由咁平嘅，咁啊翻嚟喜義路啊嚇，強烈建議咧真係要喺喜義路做翻先得。不過可能咧，因為喜義路係主幹道嚟嘅，到時如果封咗嘅話咧，好麻煩嘅。2蚊應該係美金嚟嘅，我哋分析咗好耐，因為好難中目，唔好話紐約啦嗱。但係首先嗰度係紐約嚟㗎嚇，冰天雪地種到盤桔出嚟，收120蚊美金2盤都好合理嘅。呢度都係120，不過收人民幣。開始見到啲銀行做推廣咯，行長仲企埋出嚟添啊嚇！哦，真係開心。群組嘅觀眾發俾我睇啊，喺美國觀眾知唔知呢度係邊度啊？哇！真係多人過呢個啊！喂，你睇下三藩市啊，三藩市啊，幾誇張呵！即係一來又有影相嘅角度啦，第二個係真多人嘅三藩市咯。哦，呢度啊疏落啲啦，話冇咁難行啊，可以埋去睇得到啲花㗎啦，本地百合、玫瑰。咧今年就蛇年啦嚇，因為咧閏年嘅關係啊，蛇年咧係特別長㗎，會多1個月多今年咧蛇年啦嚇，總共有380幾日㗎，係蛇年嚟㗎。咁啊，再要到下一次行花街咧，係要好耐有得行快行啊，有義賣啦。哦，我小朋友着啲衫好有趣喎。各位觀眾咧，以後翻到嚟呢度行花街咧，你一定係要有啲聯繫方式啊，你同你一齊行嘅人。其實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啊，出個電話啊 number 一定係要㗎嚇，係隨時會唔知個老婆去咗邊㗎嚇，喺呢度。哇！呢個賣咖啡嘅好生意啊，做到停唔到手。佢出名平啊，仲平過瑞幸咖啡啊。惠福路咧又多咗啲美食推薦㗎啦嚇。因為其實每一次經過我都會講下㗎，因為我想推介翻一啲咧本地嘅美食啦，梗係唔通叫你食辣串咩？呢個係唔錯嘅。前邊嗰個有個3個英文字母 TAB 嗰度咧，係有得食芥蘭多嘅。我之前睇過一個本地博主食過啦，真係事關當時我哋啱啱喺馬來西亞翻嚟咧，即係
冇辦法嘅，有啲嘢嚇。呢度啊仲窄添喎，哇！好多人喎。如果你帶細路仔嚟，帶小朋友嚟最好唔好嚟嗰個花市啊，啱啊！去荔灣路啦，實冇錯㗎啦，又近地鐵站。咧行花街啊，仲會嚟呢度買衫㗎。我哋阿爸嗰輩或者啲阿舅父啊、舅父太後生啊、阿姑丈啊嗰啲咧，咁啊廣州嘅服裝業咧喺全國咧係即係霸主地位好多年㗎啦。由最初喺改革開放初期啦，喺香港啊攞啲衫翻嚟。即係嗰啲好潮流嘅牛仔褲啊、喇叭褲嗰啲咧，賣到全國各地，好多人咧以擁有一條喺廣州嘅牛仔褲就作為最威水嘅事情啦。咁啊及後咧到面前呢啲外貿衫，咁啊甚至乎到今日為止咧，亦都係有好多大型嘅服裝批發市場都喺廣州，譬如話白馬啦，甚至乎咧有一個好大嘅牌子喺網上賣衫嘅，其實佢都係嚟自廣州嘅啫。以前咧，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咧，就要嚟呢度買衫嘅。好多鋪頭咧，依家都仲喺度㗎，譬如話好似呢啲咁啦，呢間好似做咗好多年㗎啦。教育路小學門口嗰啲咧，呢個咪銀樓啦，買唔到桃花就買銀樓。不過咧，我試過有一次咧，海珠區應該係江南西嗰度嗰個花市啊，咁啊買咗2支銀柳翻去，買咗2支劍蘭，咁啊翻到去咧開唔到花嘅，因為雪過嚟。哇！9耀坊都咁多人啊嚇，平時冇乜人嘅啫嘛。我記得有觀眾喺度住佢叫我嚟影過。你想唔想到而家裏邊咁多人咧？細個住呢度嘅時候啊，咁啊都行花街，大多數咧都係行呢一段，後邊嗰啲都唔行。荔灣嗰邊啊，寫住有咩鋪咩？係荔灣上邊都仲有嗰啲廣告喎，叫嗰啲鋪頭本地企業喺度賣下廣告。呢度少啲喎，得翻呢啲電視台嘅，係啊，係唔同嘅嚇，嗰度係有啲企業嘅，係啊，嗰度教啲企業就係嚟襯托氣氛，呢度政府嚟搞啦，好似呢啲咁。你睇下整嗰個牌坊都唔同啦，係啊，大佬。呢個係呢個好出名啊！啲見到有啲紀念品賣下啦，呢啲福字咁咯。快遞公司都要佢嚟呢度擺檔添，都係最難行我覺得成個花市，因為咧上邊行人通道咧都冇咁好行嘅。呢個東山培正小學都喺度擺檔，都做翻啲義賣嘅活動嘅，賣小食添。係習俗啊！早排咧，我哋咪見到鯪魚嘅，咁大家知唔知鯪魚係點用嘅？我哋會叫紮鯪，咁啊點做嘅咧？通常會係條魚一定唔可以刮咗一輪，因為要有頭有尾，咁樣先好意頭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可能攞條葱啦，最好係有菜啦，即係青青綠綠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擺個利是封落去，然之後咧擺落去，大家估下擺落去邊？就擺落個米缸嗰度。咁啊唔需要擔心話佢會變質煎過先擺落去嘅，就唔係話生勾勾嗰條鯪魚咁擺落去啦。煎過條鯪魚擺落去，然之後咁咧。到幾時食咧？肯定要食翻嘅，唔會掉咗佢嘅。大概係初2開年嗰陣啦，咁啊食翻嗰條鯪魚噶啦。就睇唔到啊！仲有一樣嘢你會見到嘅咧，就係一條蔗啊，就叫有頭有尾，一定要有埋個頭咧，綠色嗰部分啊先得嘅。咁啊而且咧甜啊嘛，仲有呢個添。係，廣州隊裝備。
啲習俗咧都係我哋廣州人，因為每個地方啲習俗都唔同㗎。譬如話，據我所知，潮汕嗰邊咧，佢哋會叫拜老爺啦嚇，我哋係拜祖先啦嚇。咁咧佢哋係唔會用雞嘅，我哋咧就會用雞嘅。個個地方都唔同㗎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你知道有年味就得㗎啦。咩年味？譬如話我哋會食翻啲糖冬瓜，細個嗰陣而家食少咗好多。因為點解咧？甜啊嘛把口，講嘢先開心，過年先開心㗎嘛。年嘅時候咧，仲有咩食咧？食年糕，年糕與咩咧？年年都會越生越高啊嘛嚇。有利是即係發紅包啦嚇。其實咧，通常我哋會叫利是，就唔會叫紅包嘅。我哋廣州人即係我細個嗰陣啊嚇，咁啊大個咗普通話先叫紅包嘅啫。不過廣州人咧就最出名㗎啦利是咧就裏邊咧5蚊就得㗎啦嚇，1蚊就未免太少啲但其實都可以嘅。就攞個意頭利利是是，咁通常咧，我哋會要叫咩咧？叫俾張紅紙仔，咁就係㗎啦。即係紅紙啊！利是封細個嗰陣咧，我哋咪見到嗰啲利是封咧，好殘好舊，冇而家咁靚㗎。以前利是封咧係嗰啲紙咧好薄㗎，咁當然係紅色㗎啦嚇。呢一樣嘢就係風車，廣州人先至會有，外省會少啲嘅，就係行花街賣花㗎。咁所以咧行花街咧點解咁重要咧？就係咁解啦。不過而家咧先至多咗蝴蝶蘭。其實我哋細個時候咧好少會見到蝴蝶蘭嘅，通常都係可能桃花啦、百合都係大個咗先見得到嘅。銀柳好細個都會見得到㗎啦。以前咧阿爸咧後生嗰陣咧仲係對呢方面好有研究，因為而家年紀大咗，實在真係冇辦法即係搞咁多花樣出嚟，又搬呢樣搬嗰樣啦。咁咧以前咧佢砌嗰樽花咧好靚嘅，尤其係要點咧？尤其咧就因為香港三叔翻嚟同阿三嬸，三嬸咧把嘴好甜嘅，次次睇見我老豆嗰盤砌好嗰盤花咧，就會氹佢啊，佢叫阿哥，即係可能阿嫲教啲鄉下話啦，阿嫲佛山嘅唔知係咪咁叫？就話哥，你嗰盤花砌得好靚喎，咁自從咧三叔三嬸年紀都大，包括姑媽佢真係啦。就好少翻嚟啊嘛，咁咧就唔插啦個老豆。好幸運地，今年三叔三嬸咧都會翻嚟，因為啲孫又大晒啦嚇，咁翻嚟過年大年初一同阿三叔三嬸飲茶。咧就係我哋廣州人細個嘅記憶，過年嘅記憶最開心㗎啦，就有利是鬥，係我哋會叫鬥利是，就成個花市都行埋咁滯啦。買花嘅地方唔會喺呢啲度。係就唔會喺度買花嘅，但係睇係一定會睇。嗰啲老人家幾難得都要嚟行一次。即係如果嗰一年咧冇嚟行過花街咧，若得患得患失啊！小朋友最開心睇得清清楚楚。喺嗰邊好慘啊！係啊，空氣又差，拖住又唔見咗，咁好睇啦。講個古仔，我做國企咧，其實係隸屬於呢個企業㗎。咁咧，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佢哋要掛啲橫幅上去啫，譬如上邊個歡度春節咧，就係我哋公司負責做嘅，賺好少㗎咋。咁咧就係大親生仔嚟嘅嚇。咁咧有一年咧，我同我主管喺上面掛呢幅嘢，哇嚇到我鬼咁！其實我主管都唔後生嘅嗰陣都就退休嘅，我叫我哋擒上去掛喎。主管即係主管其實都50幾，差唔多60歲阿姐嚟嘅，一樣係咁掛。而家我睇翻都驚黐線嘅，賺你嗰10零20蚊。我入呢度咧打個招呼就得㗎，咧都知我嚟送貨嘅啫嘛，真嘅。過農曆新年之前咧，就要買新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正月嘅時候就唔會買鞋嘅，唔好意頭鞋聲。傳統咧我都會守嘅。咁仲有一個我自己嘅習慣我自己嘅習慣啫，每個人唔同嘅。咁又係講翻掛風車、掛橫額嗰幾年啦嚇，嗰幾年咧年年都買風車，冇一年好過嘅，一年衰過一年。後尾同個老婆合指一算。
好似年年買風車，年年咧講，不如今年冇買啦咁。一唔買咧，就越嚟越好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都唔會再買風車嘅。包括琴日咧經過荔灣路咧，有啲妹妹都喺度兜售風車，我話唔買啦，算啦，冇辦法。習俗就特別多嘅中國人農曆新年呢習俗咧，好多時候咧其實都係有原因㗎。咁啊，所以咧最好就係可以能夠保存到落嚟。點解我哋廣州人咁中意行花街？就係咁解啦，就係咧你行完花街先有過年嗰種感覺㗎。哦，終於見到個牌啦！其實我哋第二次見嘅，係呢個位置就闊落啲啦。人流方向有序前行，注意。執意今日一定要過嚟咧，因為早幾日嚟過，當時咧就未開幕，咁咧就行唔到嗰個牌樓底，咁啊荔灣路咧又冇嘅喎，咁啊係啊，樸素啲咁啦嚇，唔該洗則洗嚇。寒酸酸又一年咁咯叫。係啊，唔好理佢啦，係嘛？起碼記得住啊，咁啊行下個牌樓，廣州人咁咪即係幾好啊嚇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都應該比較熟悉㗎啦嚇。如果你作為遊客唔係農曆新年嘅時候翻嚟嘅話咧，面前呢度大概夜晚7點鐘就會開燈，好靚啊！咁啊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北京路。舊年咧，我哋係幸運流食嘅，先發現原來咧，無論係平時做得幾好嘅餐廳咧，到農曆新年期間咧，都係整定先嘅啫嚇。咁所以咧，今年我哋係翻去屋企附近食嘅大同酒家，撞到表弟一家人。係啊，表弟由細玩到大㗎，唔係好疏落嗰種啊。幾開心！街都撞到啊！係啊，撞到人唔係一件你又記得喺濱江嘅花市有一年，因為疫情之前嘅，我撞到個小學同學咯，小學同學喎。呢度咧北京路啦，大家都應該好耳熟能詳啦。有個事情咧要俾啲資訊大家，如果往右行咧就係去北京路地鐵站啦，但係農曆新年期間好有可能係人流限制嘅，所以咧你就要抉擇咯。咁啊，究竟係喺北京路地鐵站6號線好啊，還是係轉左過去公園前地鐵站啦？冇記錯咧，以前北京路呢度都係有花市嘅，不過後尾可能怕人太多咁啊，冇喺度搞咯。續往前行就係細個住嘅地方啦。呢度咧就同平時冇乜分別嘅啫嚇，咁啊多啲燈籠咁嘅咯，人稍為多啲人拎住啲花咁嘅啫，冇乜分別嘅同以前，同埋中間會多啲鐵閘咯。21年呢度啊擺攤嘅。係啊，擺攤啊，今年冇擺攤啊，係啊。翻嚟北京路，咁呢度咧就闊落啲啦，冇先頭嗰度咁狹窄，行起身咧湊熱鬧咯。呢度咧就闊落好多嘅。如果你係真係為咗買花嚟北京路嚟西湖路花市咧，其實作用唔大嘅嚇，係啊。都係遊客嚟感受下我哋廣府文化溫暖嘅氣候，唔似話冬天咁。有個大學同學而家東北，唔好搞。先頭表弟俾張相我哋睇，佢哋早排喺韶關係嘛，一夜之間就結晒冰㗎，嗰個車會結冰嘅。我哋廣東人邊係識得㗎，係咪？唔好搞，嗰啲樹嗰啲葉又結晒冰嘅，我哋唔習慣。係啊，東南亞咯，我首推啊，梗係馬來西亞。我哋中意。係馬來西亞啊！回味無窮啊！回味無窮，夏天再去啊！咁啊，知依家你翻屋企食飯啊！翻到嚟屋企附近啦，咁啊今晚咧大同酒家，每個大同酒家咁啊小時候咧爸爸嘅一個好
好同事，佢嘅太太咧就喺大同酒家做工噶啦，就切雞嘅負責啊。然之後都係好似係住喺大同酒家附近舊店，即係喺元江路啊，即係碼頭對面嗰度咧，隔離嗰度咧就食過一次，啱結婚嗰陣，個女都未出世嘅，就係一次咁大把，咁後來就冇鬼咗啦嚇。然之後又俾資本揾翻個牌子出嚟，咁喺天河啊嗰啲開翻鋪咯。咁啊今次咧大同酒家開到過嚟環市路啦，都有一段時間㗎喎，呢間分店嚇。咁就係前邊啦，大同酒家喺地鐵站淘金地鐵站 A 出口行出嚟幾分鐘咁就到㗎啦。咁啊隔離咧仲有全貴酒店。咁啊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嚟玩咧，其實呢個酒店都唔錯，我哋出去外邊咧都係住全貴酒店，都有得飲茶嘅。之前想同老婆嚟飲茶，都計劃咗好耐啦，計劃唔到，依家就可以嚟食。大同酒家勁啊，1938。咧我哋就唔食晚飯嘅，咁咧其實已經點好菜㗎啦，好多嘢食㗎。咁啊有啲係有圖片，大多數都係文字。咁你話平到翻到去龍津路嗰啲38蚊一例，咁啊梗係唔可能啦，咁靚嘅裝修係嘛？咁啊呢個大概就係佢嘅價格。咁啊食雞啦，梗係要食雞啦，過年，而且雞咧一定係要食全隻嘅，係嘛？咁啊燒鵝咧就半隻或一例就得㗎啦。叉燒啦，叉燒佢哋啲叉燒都好嘅，生菜啦，龍骨煲啦，各種都有咯。有蛋撻亦都係嚟到大同酒家必食㗎嚇，keep 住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啊叫啲甜品啦，過年要有啲新意得㗎嘛，但係又唔可以冇咗傳統㗎喎，咁啊梗係要又有啲甜嘅。咁仲有過年咧一定要笑蝦蝦、九節蝦，我哋揀咗個，同埋仲有魚，過年一定要有魚，多寶魚。大家咧喺海外係咪咁樣啊嚇？即係我都有睇大家發出嚟嘅圖片嘅群組，都有啲傳統保持得緊。大佛寺門口咪同大家講過話，今年咧我哋唔再係正日啊，即係除夕夜食晚飯，因為點解咧？舊年試過啦，嗰間咁好啦，都覺得啲嘢出品不如理想，又錢又俾多咗之餘，仲要又分幾輪添。嗱今日唔同啦，我哋其實晏咗啊，我同老婆係喺嗰度兜耐咗喺北京路。咁但係唔分兩輪冇所謂，慢慢睇咯。價錢平咗，出品好咗之餘，仲要唔使分兩輪，咁係咪一個好嘅選擇先嚇？起碼部長姐姐都同你講多兩句啊。如果係好忙嘅，唔得㗎，係咪？開玩咯。不過老字號始終都係有保證嘅，呢個係抵讚。就算好似有幾間都係啦，雖然可能係有啲資本進入咗啦，但你冇資本邊個開得翻得㗎？係咪？叫以前啲老師傅揾翻啲人嚟開啊！開玩笑啊，老師傅退晒休啦，係嘛？我哋係食呢啲咯，九節蝦最終埋單未計茶位，未計講打折咧，11,500 OK 啊！今晚係6個人嘅，上嚟嘅就係叉燒啦。老豆起筷先啦，多好啊！呢個係叉燒，好耐未食過。哇！你睇下肥手相間啊，算好黑個叉燒嚇，幾靚。幾靚，有少少似慢煮咁樣樣，咁係有肥肉嘅呢個唔算好黑啦，有啲仲黑嘅。我一個咧就係燒鵝，咁啊叫咗一例就夠噶啦嚇。呢個等等先，嗰啲肥唔肥嘅唔會咬落去咧，有種好油膩嘅感覺，唔會。同埋仲有講下呢杯茶。佢係谷鋪嚟嘅，哇！呢個叉燒好，有時候咧嗰啲老娘叉燒啊，叫做外皮咧係脆嘅，呢個咧更似一個慢煮嘅感覺咯。肥瘦燒成叉燒，肥瘦好食啊！慢煮叉燒，係有少少似慢煮嘅感覺。有燒鵝，有汁嘅下邊係。又係美國的觀眾發相俾我睇啊！之前咧，老婆就話嗰個燒鵝
咁啊應該係我咧聽錯咗啦，係燒鴨，話喺美國燒鴨好好賣，賺好多錢。應該唔係燒鵝，係燒鴨。因為燒鵝咧，今日我睇翻啲資料咧，燒鴨咧就大概係23蚊左右，係一隻嘅喺美國啊超市裏邊。但係燒鵝咧就不得之了咧，淨係隻鵝咧都成100蚊美金咁滯。係啦，咁啊應該冇人會做燒鵝嘅喺美國啊，但係燒鴨就唔同啦，好多超市華人超市啊都係會有嘅。咁啊睇翻資料，大概20到25蚊左右啦，咁啊大概呢個幅度啦。咁至於我哋今日食嘅咧係燒鵝，燒鵝同埋咧佢呢度嘅好處係冇咁肥。一過年必食嘅雞今日勁啦，叫一隻當紅炸子雞，哇！呢嚿最好食啦。個炸子雞咧肯定會有呢個問題嘅，塊皮甩出嚟啦嚇。試下味道先，係啊！我哋見到前邊嗰啲侍應姐姐走嚟走去好忙啊。個燒雞個皮好，燒雞居然比燒鵝仲係啊，個皮好脆，同埋有少少炭香味添，或者好似煙燻過咁嘅感覺。荔枝柴燒係咪？燒鵝咧就稍為可能失色咗啲啲咁多啦嚇，雞好燒雞嗰啲煙燻香味好好，好少會喺飯店即係酒樓，唔係嗰啲大排檔食到咁樣嘅。老婆問過點解你要燒雞咧，就係、問過究竟係咪同白切雞同一個雞種？係就要呢個。唔係嘅，唔要。唔係，梗係唔要啦！雪藏嘅有咩嚟喺度食啫？自己買得啦。誒係咁啊，可以啦。到呢個有特色啦。係啦，嗱佢有個網隔住嘅，下邊係一啲蒜頭啦、鹹檸檬醬，上邊係下邊就蒜頭咁樣隔住咯。咁啊係咪要開火嘅咧？個蝦先啊，嗰個要需要少少時間。呢個係美極嘅做法。因為而家啲蝦咧冇咩鮮味。冇咁濃嘅蝦味。美極啊咁。美極嘅，呢個係9節蝦。即係白霎嘅反為。蝦就198蚊一斤。奶油嘅做法。奶油嘅做法係咪？但係好似冇呢只咁大。但係咧就平好多好多。佢哋仲大隻啊，唔捨得叫佢。咁啊係，我哋冇叫咁大隻啫，係應該要食多嚿係咪？至於隔離呢個咧，阿舅父開咗個爐，梗係要開爐嘅。哇！嗰啲蒜頭喺個底啊。喺個底咁先香啊嘛。咁樣個網全部喺度。咁樣咪香咯，上邊嗰啲醬又會出味啦。繼續食呢個雞，鮮牛嗰蝦都唔錯，新鮮嘅，唔係嗰啲唔掂嗰啲咯。係嚟到面前，梗係要食嚿魚啦。我食呢嚿。好滑嘅肉。哦，老婆試過，佢話啲肉好滑。咁開火開一陣仔好啦。多寶魚，上邊有啲醬汁。依然蒸呢啲咧就係攞嗰啲叫麵豉醬啊，豆豉蒸嘅。呢個鹹檸檬醬係真係幾滑嚇，啲醬咧又啱啱好，又唔會太鹹。後嚟就需要一碗白飯啦。我食半碗啦。然後就係呢個雀龍啊、點心、椰汁、芒果，仲有蛋撻咁個單最尾先。同埋咧湖北蓮藕煲，咁啊廣東做法啦，同我喺武漢見到嗰啲有少少唔同嘅。食過先知，因為武漢我哋食到嗰啲咧係好糊狀嘅呢啲湯，然之後個藕咧係冇咁色水靚嘅，咁可能呢啲靚啲啦。但係滗起身都有嗰種感覺。即係佢嗰個表面係好番薯咁粉嘅呢啲，燜到爛嗰種感覺嘅。嗱，去過武漢我啊夠膽有發言權啊！佢嗰啲呢啲窿窿裏邊咧，嗰啲管咧，你係一夾佢就會成個走出嚟。食落口感係點咧？食落口感係一樣嘅。到呢個，哇！一層層嘅羊排，哇！一人一嚿，上邊仲有啲呢啲係禾稈草啊，唔知啊，要點啲呢個辣椒粉先得嘅。係啊，鹽蝦。等咗好耐一個。呢個等咗最耐。
應該15個包就哇！呢嚿肉咁大嚿，都無從下手。大家見我食得咁狼狽，知我幫你灌夠。嗯，好酥啊，好酥啊，唔酥你係退款嘅。唔酥對款。嗱，呢啲嚟打羊肉煲就完美，要咁樣先得。我咧就一定要配搭呢個，呢個又係有佢又啱啊！呢個食完個羊肉食呢個非常之好。食完羊肉好呢個，好啊！呢個咧意頭好，哎呀！咁咧就有蠔油啦，生菜咧寓意咧就係生財咯。食飯都係要有寓意的，就係夠傳統啦。哇哇，滴緊汁啊！生菜，蛋撻非常之好，一定要試。我媽媽佢冇。但個燒鵝就爭少少啦。其實好啦，果然與眾不同。就算咧，即係擺咗一段時間唔係熱嘅都好咧，一樣係咁鬆化。呢個嚟大同酒家必食嘅。之後咧，仲再送一個果盤，哇，切得幾靚。咧基本上嘅戰鬥力就係咁啊！咁其實咧睇下剩低幾多咧，知道邊樣餸菜好食。其實係個雞幾好嘅，個雞唔錯嘅。嗱，你少食嘅仲。係。咁啊，仲有生菜都唔錯啊！個蝦幾好，個蝦幾好，鹹咗少少，鹹咗少少。魚嗱魚食咁少。隔離就係全貴酒店啦。幾好啊嚇！坐電梯咧就回憶翻啦，我哋去深圳全貴酒店嗰種味道。咁啊，今晚幾滿意啊！個燒鵝就爭啲啲咁多，同其他餸菜比起身，其他就非常滿意。冇乜邊樣係好差，即係我哋通常會叫咩咧？叫下限好高。即係你話佢係咪精彩到哇無與倫比？也唔係，但係下限好高，冇邊樣係特別差要攞出嚟彈，係總體上都好滿意，對得起呢個價錢。可能佢呢間公司聽日喺美國上市定點咧，仲可以開 OT， 真係陰公啊！個個都放晒假啦，哎呀！咁啊隔離做貿易冇計㗎，係咪？我哋嗰時都係即係。通宵啊，做乜？睇下邊啲行業啦，冇咁辦法嘅。因為我哋呢度晚黑啊，人哋美國啊朝頭早。係啦，個市啱開咁咧。隔離啊酒店咯，兩家大酒店咧都幾爆棚喎。廣州啲旅遊業呢幾年係成績表唔錯。過嚟呢邊。呢幾間都冇得輸㗎啦。環市東路。只要你唔嫌話價錢冇咁好性價比嘅話。但係基本上因為琶洲嗰啲咧，其實商業區啊冇感覺㗎。呢啲你落街行下咧，睇下啲人行去都開心。琶洲嗰啲乜鬼都冇，帆賓館啊，幾多燈著？呢邊啊花園酒店先，呢度仲有幾盞燈著住添。呢啲又喺度加緊班。